大家好啊！今日我買咗呢個米家掃地機械人1C，咁我哋開箱睇下入邊嗰個包裝入邊有啲乜嘢啦。咁首先有本使用說明書啦，咁另外咧佢呢個水箱連埋呢個拖板，就仲有一個除塵嘅小梳子嘅。咁呢個就主體啦。今次佢嘅導航方式咧就用鏡頭嘅。咁呢個就佢嗰個充電座，就比上一代就細好多㗎。咁呢度咧就佢條 power cord， 咁同埋一個 quick start 嘅單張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將個配件就組裝上個主機上邊啦。咁其實咧都只係一個咁嘅掃仔嘅啫，咁啊只係對翻呢個位，拍翻落去咁就 OK 嘅啦。咁呢個充電座咧，咁啊插翻條線啦，咁就可以接上電源去操作㗎啦。咁將個插咗接咗個電源之後咧，你就可以長撳呢個電源鍵去開着佢。Turning on。跟住咧，你再撳呢個 Home Button。Returning to the dock to charge。咁佢就會去翻去個充電座度插電㗎啦。咁呢度我就做咗個表，比較咗幾代米家掃地機械人嘅功能。左手邊嗰兩部咧都有香港嘅行貨嘅。第一代嘅導航系統咧就係用雷射定位嘅，1C咧就係用視像鏡頭。第一代最大可以掃嘅範圍咧就係2000幾尺嘅房間，1C咧就只係600幾尺嘅啫。第一代咧就冇拖地嘅功能，而1C咧就可以拖埋地嘅。咁我開翻米家呢個 Apps 去添加翻呢部掃地機械人啦。咁其實已經自動偵測到呢部機械人㗎啦。咁你按翻去，輸入翻你個 WiFi 密碼，咁我就會開始 set up 㗎啦。咁成功添加完呢部裝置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去揀翻去究竟屬於邊間房間。咁裝完個掃地機械人之後咧，佢就有少少嘅簡介啦。咁譬如佢就會話呢個掃地機械人你可以同個小愛智能音箱互動啦。咁跟住就有一啲操作要留意嘅地方啦，譬如地下就唔好有太多雜物啦。插電咗側邊咧就要有足夠嘅地方，因為1C咧就係用呢個視像鏡頭導航嘅，所以建議咧就日頭操作。咁因為新機嘅關係咧，佢都要 update 佢最新嘅 firmware 嘅。小愛同學，掃地。好的，掃地僧出動了。佢識答你個口啊！佢識得答你個口好啊！佢識得你問咩答咩個口啊！小愛同學，掃地機器人葵涌。呢個係咪要擺喺第度啊？沒問題，他回去充電了。係咪要留個位俾佢啊？唔使。佢識答你個口啊！咁喺第一次掃地嘅時候咧，佢亦都會同一時間咧就掃描你屋企嘅地圖。
咁我呢個600幾尺嘅單位呢，佢大概用咗半個鐘去掃描呢個地圖。咁就而家示範掃完地之後點樣拎翻個塵盒出嚟。咁就跟翻橙色個箭嘴嘅方向打開個塵盒。呢個就係第一次掃地所掃出嚟嘅塵嘅數量。除咗要清理個塵盒之外呢，亦都要定期睇下個轆有冇污糟嘅。反轉咗部機之後呢，又係根據橙色嘅箭嘴方向拉開個蓋。咁你就可以用跟機嗰個刷仔呢，就走去清潔呢個掃嘅。咁清潔之後呢，就可以放翻落去啦。但係佢個刷呢就有方向性嘅，咁你安裝翻嚟時候呢，就要留意翻個方向嘅。咁我哋嚟睇睇個水箱啦。咁呢個水箱係連埋副抹布喺度嘅，咁佢用魔術貼咧，咁啊黐住塊抹布嘅。咁呢邊咧就係嗰個入水口。咁應該入到都唔係好多水嘅，我諗都係100至200 CC 度啦。咁呢個水箱咧係你需要拖地嗰時咧先至會安裝上呢個機上邊嘅。咁如果你平時掃地咧，就應該係唔安裝嘅。咁而家就示範點樣為個水箱加水。首先我哋就拆開呢塊擦布啦，打開呢個入水口，再喺呢度入水。入滿水之後咧，就確保呢個活塞咧係閂好嘅。咁之後就整濕呢塊抹布啦，扭翻乾佢啦。再將佢裝翻上呢個水箱上邊。佢呢度有個位咧，就可以插翻條抹布落個水箱嗰度噶啦。再黐好呢塊魔術貼啦。咁我哋嚟安裝呢個水箱啦。嗱，咁佢呢度有個位嘅，呢度有個2個銀色嘅接觸位。咁你放喺呢度，咁將佢吞落咧，咁就擊住咗噶啦。咁如果要拆翻出嚟咧，就撳呢度有個彈弓嘅，咁咪吞翻出嚟。咁喺手機上面亦都可以控制呢部掃地機械人嘅。咁譬如佢要控制佢嘅速度啦，佢有4個速度俾你揀啦，同埋拖地嘅時候嘅出水量。咁亦都要 set 你呢部機咧定時操作，譬如每日嘅中午嘅時候咧就開始掃地。最後可以揀佢語言啦，究竟係講中文定係講英文啦。咁除咗用米家之外咧，你亦都可以用 Google Home 去操作佢嘅。你可以開始啦、暫停同埋叫佢回沖嘅。佢哋都支援英語嘅語音操作嘅。至於 Amazon 嘅 Alexa， 佢雖然認到呢個裝置，但係咧就唔可以操作呢個裝置，可能要等 update 先至可以操作到。今日條片就到呢度，希望幫到大家選購適合嘅掃地機械人啦。拜拜。